好，咁我哋今日呢個活動，我哋先做一個簡單嘅祈禱啦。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阿們。感謝天父，讓我哋今日聚集在一起去學習真安娜嘅生平。希望你能夠開啟我哋每一個人嘅心，去明白當中嘅事理，並且喺未來嘅生命裏面能夠立志去跟隨你嘅旨意，去改變自己。為此，我哋一同誦念一篇光榮頌。願光榮歸於父及子及聖神，起初如何，今日亦然，直到永遠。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阿們。好，咁歡迎大家今日嚟到呢一個嘅講座啦。咁其實都好多謝 Connie 邀請咗嚟去分享我對於聖真安娜啦，同埋一啲關於墮胎嘅議題嘅情況嘅。咁其實喺呢一個嘅題目上面咧，我唔係接觸咗好耐嘅。其實係近一年我自己出去一啲嘅教學啊，同埋係慢慢咧先至係去多了解咗其實我哋嘅信仰裏面對於墮胎呢個議題係點嘅睇法咧，同埋當中有一啲複雜嘅情況咧係知多咗嘅。咁所以今日咧可以話係作為一個我自己過往咧我做嘅主題咧係關於救贖痛苦嘅，即係痛苦呢個題目多啲嘅。咁所以今日咧我都會係嘗試喺呢個層次上面去扣連住天主教一啲嘅信仰喺呢個層面上面嘅。咁然後就再介紹呢一位聖人俾大家去深一層次去了解究竟佢點解能夠喺佢人生嘅最後一個階段可以做出一個咁艱難嘅抉擇咧？好啦，咁咧首先咧，我哋喺呢一個嘅墮胎嘅議題上面咧，其實係有唔同嘅立場嘅。我哋知道咧，其實一般咧喺世俗上面咧，我哋都會有兩種嘅陣營，一種係叫 pro-life。一邊咧就係 pro-choice 啦，咁 pro-life 咧其實可以話係天主教嗰邊嘅，咁多數 pro-life 我哋意思就係我哋要保存母親同埋孩子嘅，即係呢一個嘅題目咧唔係簡單係一個選擇咁簡單，佢係關乎生命嗰個珍貴性呢個層次。咁而 pro-choice 嗰邊嘅人咧，佢哋就會認為母親嘅權利咧係好重要嘅，我哋必須要維護母親喺呢一個層次上面嗰個選擇。咁喺咁樣嘅嗰個嘅對立面上面咧，有陣時我哋要開展呢一個議題咧，其實係比較困難嘅。尤其是因為大家都知道教會嘅立場其實係好清晰、明確，甚至可以話係嚴厲嘅。咁其實作為信徒嚟講，我哋可能作為一個我哋叫局外人啊，我哋唔係親身係要決定做呢件事情嘅人，我哋可能可以係比較鬆容啲，或者表達我會反對呢件事，或者我贊成呢一件事情嘅。但係其實為嗰個當事人嚟講咧，呢一個嘅問題係艱難好多嘅，同埋裏邊當中複雜性咧，其實每一個個案我哋睇到都係複雜。咁所以喺了解呢一件事情上面，我哋要做嘅一個部分咧，其實首先我哋要清晰個大嘅原則，但係當我哋面對獨立嘅問題或者獨立嘅人物，佢哋自己嘅面對困苦嘅時候，我哋都要作出一種同情嘅諒解同埋幫助嘅。嗱，咁首先開始嘅時候，我想大家睇一睇德蘭修女呢一段嘅佢喺諾貝爾和平獎嘅時候，佢講嘅呢段説話嘅。
好，咁呢一段嘅説話咧，為有一啲人嚟講咧係好難接受嘅。咁甚至你話其實為一個天主教徒，我哋聽到嘅時候係咪好嚴厲咧？咁我哋去了解呢一啲嘅情景嘅時候，或者教會個立場嘅時候咧，其實我哋一稍後咧，我會再多少少嘅層次去俾大家睇，究竟點解德蘭修女又好，或者係聖若望教宗保祿二世佢哋嗰個嘅言論係咁清晰，個立場係咁強烈嘅咧，其實係有佢嘅意思喺後邊嘅。咁我哋一陣就會睇多少少啦。咁首先咧，去進入呢一個問題嘅時候咧，我會想從一個世俗嘅角度去了解呢個問題先嘅。咁其實我相信在座有一啲嘅人咧，佢對於墮胎呢樣嘢咧，可能相對地喺個知識上會知多啲嘅。但係我相信一般嘅教友咧，未必係真係有去了解過究竟當中一啲嘅情況。咁所以呢一度咧，會好簡單咁同大家去從一個生命嘅起源開始，然後講少少關於墮胎其實究竟係點樣嘅一回事嘅。嗱，咁其實接觸到呢個問題咧，好多時我哋會有一個嘅我哋叫做爭議嘅位，就係生命形成嗰一刻係幾時開始，咁同埋就係我哋幾時係應該保存，幾時放棄咧？佢當中個意義同價值喺邊一度咧？係咪我哋好籠統咁講話佢係獨一無二嘅，所以我哋要珍惜？但係當我哋遇到好嚴峻嘅情景嘅時候，我哋點樣樣去再堅持呢一啲嘅理念咧？咁同埋當人權義務衝突嘅時候，例如胎兒嘅、母親嘅。我哋點樣抉擇咧？咁呢啲都係我哋可以係進一步去諗嘅一啲嘅內容。咁咧，我哋再退後少少去睇啦。其實我哋知道咧，今日咧，我哋嘅社會裏面係出現咗好多嘅我哋叫做生命科技嘅工程、改造工程。咁呢一位咧就係哈佛嘅一位教授啦。咁佢其實喺呢本書裏面咧，佢自己亦都有啲講座嘅。佢就係講緊啦，我哋而家個科技好發達，有好多嘅情景之下咧，我哋可以決定一個人嘅基因。我哋可以決定生一個點嘅細路仔出嚟，又或者我哋可以決定自己會有乜嘢嘅改變喺基因上面。雖然好似望落去，我哋可以主宰咗我哋生命好多嘅層次，但係實質上咧，無論點講都唔從宗教講都好咧，其實佢係會為我哋社會帶嚟一啲嘅問題。例如，我哋改造我哋嘅肌肉，咁運動員嗰個比賽嘅公平性去咗邊度咧？性別選擇去到某一啲嘅國家，佢如果係重男輕女嘅，咁我永遠都唔要女仔嘅，又或者當我預先知道佢係一個女仔嘅時候，我就墮胎嘅時候，咁點咧？咁但係問題嚟自就係嗰個男女平等嘅問題，又會喺呢度浮現出嚟啦。咁再後少少，譬如佢提出優生學啊、種族主義呢啲係乜嘢咧？嗱，簡單嚟講咧，最尾呢一點就係話，即係話有一啲嘅人佢有權力有錢嘅時候，佢可以選擇淨係要某一種嘅人種、某一種嘅種族或者某一種嘅基因嘅人，咁樣就會導致咧好多其他我哋能夠預設到或者預想到嘅問題出現。咁呢個咧就係關於改造工程。但係其實我哋知道就係其實墮胎咧有好多種嘅層次嘅墮胎嘅，而最艱難嘅一種咧就係如果有殘缺、有殘障嘅孩子，我哋仲保唔保留佢咧？呢個咧亦都係間接地我睇到係同呢啲咧係有一啲嘅相關嘅地方啦。呢個就係啱頭先講個問題，就係為我哋嚟睇啊！一般人嚟講，我哋梗係想避開痛苦嘅，我哋梗係想四肢健全、身體健全嘅。咁但係如果係有呢啲問題嘅時候，我哋仲要唔要咧？或者應唔應該讓呢個孩子出生咧？嗱，呢一度咧亦都係另外一位嘅學者，佢係一個法律學家啦。咁佢好著名嘅，咁佢呢本書裏邊咧講到咧好多關於咧唔同對於墮胎同安樂死嘅人嘅立場。咁但係咧呢本書咧其實裏面複雜嘅個議題，因為佢從一個法律角度去講嘅。咁但係其實佢冇好清晰講佢自己係邊一個嘅立場嘅。咁但係咧去到講到關於生理殘缺呢一個部分嘅時候咧，佢都提出咗其中一種睇法。佢就係話好多時咧呢段係引文啦，佢裡面講就係話好多時我哋會覺得咧，如果呢個孩子佢係生理殘缺嘅，佢甚至可能會殘廢癱瘓嘅，為好多人嚟講咧。佢覺得墮胎或者唔生佢出嚟咧係最好嘅，應該係最好。但係佢話咧，似乎唔係所有情況都係咁嘅。有陣時我哋睇到就係呢個孩子佢係有缺陷，但係呢個人仍然可以同佢父母同佢親人形成好親密嘅關係，佢可以俾到同埋接受到愛嘅，甚至佢嗰種嘅奮鬥可以令到你睇到佢點樣克服佢身上嘅殘疾，去影響身邊嘅人。咁佢就話：如果啦咁樣嘅孩子，佢生命可以有咁大價值嘅時候，我哋點能夠講話最佳嘅利益就係喺子宮裡面將佢殺死咧？嗱，呢一個就係其中一種嘅
辯論啦。咁但係亦都好似我頭先所講啦，局外人或者係呢啲嘅理論嘅人，佢喺出邊講，梗係可以好客觀地、好理性地去分析呢啲情況啦。但係問題當係嗰個你係當事人嘅時候咧，成件事情咧係會變得唔一樣。咁生命形成嘅時刻咧，咁當然喺而家嚟講咧，你唔同陣營嘅人佢有唔同嘅睇法啦。但係為我哋嚟講咧就好清楚嘅，我哋會認為生命係始於受孕嘅一刻。嗱，科學理解上面我哋知道嘅，當一個受精卵佢係即係呢個受精卵形成咗之後咧，佢已經係繼承咗父母各自嘅23條染色體，即係咩咧？即係佢其實身體上面嘅性別、佢眼睛顏色、頭髮顏色等等嘅特徵咧，已經係形成咗啦。咁而好明顯就係佢係一個獨立於佢父母嘅一個全新嘅生命。嗱，喺呢一個部分咧，我哋可以留意一點嘅就係，其實呢個人咧，呢一個生命佢唔係由佢變成一個人嘅形狀，佢先至係一個人類嚟嘅。佢由頭到尾都係，只不過係過程上面嘅差異嚟嘅啫。即係我哋會講話佢係一個 development， 即係話由受精卵去到胚胎，去到青少年，去到佢死亡咧，佢都係同一個人。就我哋在座嘅每一個，其實都係要由呢一點先開始去到後邊嘅。咁所以簡單嚟講，我哋去理解呢件事嘅時候，就係話我唔可以話我想要你嘅成年期，但係我將你嘅青年期切走嘅。同樣地，我唔可以唔要呢一個而獲得後面嘅。咁所以我哋去睇呢件事就係生命始於受孕嘅刻咧，就係講緊整個嘅生命嘅奠定咧，就喺呢度開始。咁而為我哋宗教上面，我哋更加多一層就係生命嘅起源。除咗肉體之外，我哋有靈魂嘅。咁呢一個部分係喺世俗上面去講呢個問題嘅時候，我哋觸碰唔到、掂唔到嘅，就係靈魂嗰個層次咧，係讓我哋更加深入可以明白到呢個問題嘅嚴重性或者嗰個深度喺邊一度。咁呢一個咧，其實俾大家了解一下啫，就係一個嘅6週到7週嘅孩子咧，其實佢嗰個心跳嗰個情況，呢個係一個內視鏡影出嚟嘅。咁為大家一個 information 啦，其實嬰兒嘅即係個胚胎個心跳咧，係大概3週多少少咧，就已經開始心跳噶啦。咁其實一般嚟講，當你個心開始跳嘅時候，其他嘅器官亦都開始發育啦。咁我哋諗一點啦，就係其實原來我哋未有眼睛、未有其他嘅器官嘅時候，我心臟已經跳動。何謂一個生命嘅起源起始咧？我哋知道，當一個女性佢覺得自己懷孕嘅時候，通常我哋係話佢嘅月經嗰度停咗。咁其實已經4週喎，可以想像就係3週咧，佢已經有心跳嘅。咁呢個係可以值得我哋再去諗一諗呢個嘅情況啦。咁呢一度咧後邊有幾個 page 咧，我就係俾大家少少嘅 information 作為一個 background 去了解嘅。咁香港嗰個嘅合法墮胎嘅週數嗰個嘅週數一個時數咧係6個月。6個月以內可以，但係當然都要有其他嘅 restriction， 其他嘅嘢你先至可以做，唔可以因為一啲好無謂嘅原因而去咁做啦。咁但係6個月嘅孩子係點樣嘅咧？其實20週嘅 BB 咧，睇到嗰個外形咧，已經係完全係一個人形嚟，好清晰，佢嘅毛髮啦、眼睛啦、眼耳口鼻已經係出現㗎。咁其實就係基本上係呢一個嘅狀態。咁佢對於媽媽嘅聲音啦，佢對於一啲痛嘅感覺啦，甚至係羊水裡面嘅味道，其實已經係有晒反應，佢感覺到㗎啦。咁基本上咧，其實我哋知道就係六個月啊嘛，但其實7個月有啲我哋叫7星仔女嗰啲就出世嘅，其實仲有幾週就出世啦。咁如果喺呢一個時期嗰個母親決定唔要呢個孩子嘅時候，咁會點樣咧？嗱，呢一個咧亦都係俾大家睇到嗰個嘅即係胎兒個痛覺。其實基本上13週半到14週嘅時候，佢整個身體嘅表面咧已經係感覺到嗰個嘅疼痛啦。即係簡單嚟講，就係佢係有痛覺啦。咁呢度咧，我係想俾大家知道就係其實咧，因為唔少人其實佢淨係知墮胎係一個 terms 一個名詞，或者其實唔係好真正知道究竟係發生緊咩事嘅。咁由於咧唔同嘅即係嗰個嘅胎兒你去到唔同嘅層次嘅時候咧，個大細唔一樣啦，個狀況唔一樣啦，所以嗰個嘅叫做墮胎嘅情況咧係採取嘅手法係唔一樣嘅。咁我呢一度舉一個例就係如果咧佢係一個6週嘅，即係頭先所講嘅6週嘅呢一個嘅孩子要點樣做咧？6週咧係冇辦法順產出嚟嘅，咁所以簡單嚟講咧，我哋需要喺媽媽呢個肚裏面係將佢肢解嘅。嗱，呢一個情景咧係好多人係唔知嘅。咁
好多時就係甚至嗰個婦女佢去進行呢一項嘅手術嘅時候，佢係半身麻醉嘅。咁如果咁嘅情景之下話，嗰個人佢係知道發生緊乜嘢事，而你未入手術室之前，冇人會話俾你聽，原來你會面臨咁樣嘅情景嘅。咁呢一個係我自己都睇過，有啲書係講翻真係墮胎咗嘅婦女佢自己講翻，佢話有陣時有啲嘢咧，我哋叫做先見之明啦，即係預先話俾你聽，但係原來咧呢一件事情係後見之明，係你真係做咗之後，你先至明白嗰個嘅嚴峻性。即係如果你話從一個宗教嘅角度，我哋知道孩子死咗之後，天主自然有安排，佢會被接走等等。即係喺我哋嘅信仰裏面比較嚴重嘅一個問題就係做呢件事嗰個人嘅靈魂嘅救贖嘅層次啦，特別係嗰個當事人以及係做呢件事嘅醫療嘅人，更加係如果從一個救贖嘅層次去睇咧，其實係嚴重嘅，係一件嚴重亦值得我哋需要去深思嘅一個問題啦。咁為有啲人嚟講，佢會覺得墮胎好似乎係一個可以解決到我燃眉之急嘅一個嘅好多嘅問題啦，但係實際上咧有一啲嘅部分咧就係個身體同埋心理嘅後遺症咧，唔係好多人去講啊。實在咧，其實如果有一啲嘅人咧，佢係墮咗胎之後，佢唔係咁容易再懷孕嘅將來，咁有一啲甚至可能呢一個嘅胎兒係最後一胎嚟嘅，冇得再生孩子啦。咁而心理後遺症就更加少人講嘅。實際上就係我哋知道心理呢樣嘢，某程度上係比你身體有復原嘅一日嘅，但係心理咧，你唔知幾時佢會重新再出現翻。例如係當呢個女性佢重新有一個家庭嘅時候，佢再生第二個孩子，陀住個細路仔嘅時候，可能當中嘅悲傷咧就會再我哋叫做再研發出嚟，再出翻嚟啊！而呢樣嘢係佢難以承受，呢個就係我哋值得去再了解嘅一個部分咯。嗱，咁頭先其實講咗咧咁多嘅一啲嘅情景啦，咁翻到我哋自己嘅信仰裏面，我哋點樣去理解呢件事咧？嗱，實在咧，你為一般嘅天主教徒嚟講咧，未必會特登去睇呢件事，因為我哋知道唔可以啦，嗰個嘅我哋叫做誡命上面，我哋唔可以犯呢個誡命嘅。咁但係一回事。當我哋遇到或者我哋聽到有人咁做嘅時候，可能我哋嘅心態都會話：哦，呢個係佢嘅自己抉擇啦。佢有佢嘅權利去選擇咁樣做嘅。我哋可能會係咁樣嘅態度去對待呢件事嘅。咁你會話：咁但係如果喺教理上面係咁嚴重嘅一件事嚟嘅，點解我哋個心態原來會有咁樣嘅情況？原來可以係根據個情景有所變動嘅咧。嗱，呢樣嘢咧，再翻多前少少咧，其實就係關於其實我哋嘅信仰咧，係有好多嘅地方咧，係同我哋而家我哋生活嘅意識形態咧，即係話我哋好多嘅理解咧，係有衝突嘅地方。衝突係咩咧？唔單止係難以去明白，有啲地方其實我哋唔係太接受。嗱，以呢3點為例，喺天主教信仰裡面嘅性愛觀咧，對好多人嚟講，可能係啲好古老嘅，根本就係 outdated 嘅嘢嚟嘅。譬如佢話唔可以婚前性行為，唔可以用人工嘅避孕。婚姻咧，一個好重要嘅目標咧，就係要生兒育女嘅。嗱，呢一個問題咧，你為好多而家嘅年輕人嚟講咧，基本上係唔得嘅 ，no。唔可能做到嘅，甚至我哋自己咧都未必能夠完全照單全收。嗱，當然我唔否定有人係得嘅，因為喺唔同嘅信仰層次裏面，你越信得深咧，你越明白點解可以，點解唔可以。咁但係為好多一般啦，譬如我去同一啲青年人講呢啲問題嘅時候，大家笑出嚟嘅，即係你講呢啲真係會做咩？真係會遵守咩？嗱，點解會咁樣咧？其實咧，當我哋進入現代世界之後咧，教會一直都係處於一個好困難嘅狀態嘅。教會即係意指我所講嘅我哋嘅信仰傳統嘅信仰觀。我哋保留好似頭先所講嘅呢啲嘢，或者我哋好嚴格地遵守，譬如呢個嘅婚姻，我哋唔可以離婚嘅，墮胎係唔可以嘅。呢啲咁樣嘅角度咧，其實你要保留佢咧，有可能就有一啲嘅現代人佢會覺得過時啦。我就離開你呢個宗教。但係如果要作出改變嘅時候咧，佢所放棄嘅係乜嘢咧？教會嘅佢要做嘅嘢係乜？佢要令到更多嘅人能夠上到天國啊嘛，能夠獲得救贖。咁如果我哋去迎合咗現世嘅呢啲意識形態，但係會導致更多靈魂嘅失落嘅時候，咁我哋究竟放棄咗啲乜嘢咧？咁其實咧呢度咧，亦都會係今日我咧就只能夠係好快速咁講到一啲嘅掂到一啲嘅問題啦。但係其實裏邊咧係關乎到咧我哋每一個教友自己咧，對於我哋信仰裏面一個我哋叫做超性嘅世界觀個信仰嘅深度嘅問題啦。嗱，每一個星期日咧，我哋喺彌撒裏面，我哋會念信經啦。我哋喺教理班嘅時候，我哋會讀過關於原罪亞當夏娃食咗禁果。
令到我哋罪進入咗世界。嗱，呢啲咧喺條文上，我哋口講嘅時候咧，我哋信嘅，但係咪真係好有血肉地去相信咧係真實嘅事，又或者係原罪為我哋每個人嗰個影響有幾深咧？其實唔見得我哋係信得咁深啊！咁其實當你去了解呢一件事嘅時候，你就會發現咧，如果你信得深嘅時候咧，例如係你對來世嗰個生命嘅期盼，或者你想希望獲得嗰樣嘢嘅時候，其實你同教外嘅人咧，似乎應該係對好多嘅事物判斷上面會有所唔同嘅，有差異嘅，就唔會好似我哋頭先所講嘅一啲婚姻觀啊，或者性愛觀嘅時候，你覺得好難接受，或者聽到德蘭修女講嗰啲嘢就覺得好唔順耳。其實裏邊咧包含咗乜嘢？我哋每一個人都跳唔到出嚟嘅，就係嗰種嘅信仰上面咧，對於呢個層次咧，信得其實好唔夠深啊！咁呢一度咧就因為我哋咧今日主要我哋係睇嗰個片段啦，咁我呢一度都快啲去到講到，就係喺我哋信仰實踐裏面，其實有好多嘅嘢咧係衝突住我哋整個嗰個社會裏邊。咁其實就係環繞住同一個問題咧，就係我哋整個嘅日常生活嘅實踐咧，其實有幾個嘅嘢因素咧係影響住我哋啦。第一，頭先所講嘅超性嘅世界觀；第二個係我哋每個人嘅靈修，我哋嘅德行嗰個進步有冇進步；而第三就係我哋行動嘅判斷準則啦。好多時咧，超性嘅世界觀，我哋信得深嘅時候，我哋知道原來咁會違反天主嘅誡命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嘗試堅持純正嘅意向。呢一個就係我信得深嘅時候，我哋能夠做得到。但係咧，你要堅持呢樣嘢嘅時候，你就要抗衡你自己嘅私慾偏情啦。好多時，如果呢樣嘢同我意願相反嘅時候，同時佢又會違反天主嘅誡命嘅時候，究竟我係應該遵守誡命啊，定係順從我嘅私慾咧？呢個就係關乎到我哋每個人個德行靈修嗰個層次嘅進步啦。而至於行動判斷嘅準則咧，即係我哋嘅意向咧，其實裏邊咧包含咗乜嘢咧？就係原來結果係有兩個，一個係肉眼所見嘅，譬如我生咗呢個孩子出嚟，佢有殘缺嘅，我要照顧佢嘅，好痛苦嘅。但係另外一個結果咧就係乜嘢咧？喺來世嘅生命嘅得救呢個層次，如果我哋對救贖嘅層次係信得足，我哋對永恆嘅生命相對於短暫嘅現世嚟講係重要的話咧，我哋嗰個行動判斷嘅準則，即係我哋做決定每一件事情嘅時候咧，就會有唔同啦。咁呢度咧係其中一啲我列舉咗嘅因素，就讓大家去明白多一啲啦。咁咧就關於咧後邊嗰個倫理生活嗰度咧，我諗我喺一陣間睇完嗰個嘅電影片段咧，我就再講多少少。咁先咧喺呢一度咧，我想去翻嗰個嘅電影嗰個部分先嘅。嗱，咁其實頭先咧嗰度簡單嚟講咧，就係我哋呢一種嘅選擇咧，係點樣可以形成嘅咧？咁其實聖真安娜咧，佢嗰個一生裏邊咧，係可以俾我哋睇到咧呢一種嘅抉擇嘅。其實唔係一下，即係佢要決定生唔生嗰一刻咧，先至出現嘅，而係佢一生嘅抉擇，每日嘅實踐，而慢慢令到佢最後可以作出一個咁嘅抉擇。咁我哋首先去睇呢一個嘅片段之後咧，我就會講多少少喺信仰裏邊一啲嘅我哋叫做倫理上面嘅睇法啦，同埋就係佢嘅生平一啲嘅分析嘅。嗱，咁而家我哋睇呢個嘅片段咧，有少少問題，大家可以諗一諗嘅。嗱，一陣咧，我會解釋佢嗰個生平嘅時候，其實我主要用咗呢本書，佢有個中文譯本嘅，陣間會俾大家睇到。呢一本書嘅作者，佢寫呢本書嘅時候咧，佢就話真安娜佢要決定做呢個決定嘅時候，佢要將佢嘅先生同埋3個嘅孩子放棄，值唔值得咧？嗱，呢個係其中一個問題啦。另外呢幾個咧就係我為大家諗諗嘅，可以點解佢係一個天主教嘅聖人咧？係乜嘢嘅力量讓佢可以承受咁大嘅痛苦咧？同埋呢啲嘅痛苦有冇意義咧？嗱，咁我哋去睇佢嗰個嘅片段嘅時候咧，其實你會睇到咧開場咧，佢會有好多書信嘅。咁有一點補充俾大家睇就係，因為其實佢結咗婚之後咧，佢丈夫咧係不斷係要出去公幹嘅，所以其實佢兩夫婦之間咧嗰個溝通咧好多時係書信來往。所以一陣個片段一開場咧就會有好多嘅信件嘅對答。咁我哋而家就先睇咗呢個電影先。Saint Gianna Beretta Molla was an Italian Catholic pediatrician celebrated for her heroic sacrifice during her final pregnancy. Deeply religious from youth, she opened a clinic treating mothers, children, the elderly, and the needy with compassion. In 1955, she married engineer Pietro Molla. The couple had 3 children. In late 1961, during her 4th pregnancy, doctors discovered a uterine fibroma.
Faced with options including abortion or hysterectomy to save her life, Gianna chose fibroma removal while insisting the pregnancy continue, prioritizing her unborn child's life. On 21st April 1962, she delivered daughter by cesarean section. Complications from septic peritonitis led to her death 1 week later at age 39. 好，咁我諗大家頭先都睇完嗰個片段啦，咁其實基本上咧都對珍安娜會有一啲嘅認識嘅。咁頭先我哋睇到珍安娜佢嘅一生，佢係即係喺佢嘅日常嘅工作啦，同埋佢嗰個嘅宗教嘅層次咧，佢都係盡力咁樣去奉行天主嘅旨意啦。咁但係呢一種嘅做法係點樣能夠每時每刻都去嘗試咁樣做咧？咁其實呢一度裏邊咧就係包含咗咧我哋天主教嗰個倫理生活嘅意思係乜嘢咧？起碼我哋有一種嘅意向，我哋每一個人都要有一種追求真正嘅善同埋天主嘅真理。咁其實呢一本書裏邊咧，即係若望保祿二世嘅呢一本《真理的光輝》咧，就係講呢個天主教倫理生活嘅。咁佢講緊咧點解我哋要過倫理生活咧？其實係我哋對天主嘅愛嘅一種回應嘅方式係乜嘢咧？天主愛我哋，佢希望我哋死後可以上天堂。係咪？我哋都唔想經歷更多嘅痛苦，特別我哋都想減少我哋煉獄嘅苦難啦，係咪？咁但係如果我哋要咁做嘅時候，我哋就要學識喺世界上面做到合乎佢嘅旨意啦，係咪？要學習愛佢啦。但係點樣去做咧？點樣先至叫做符合咧？究竟日常生活上面點樣去做咧？嗱，基本上我哋喺耶穌喺新約裏面係教咗我哋嘅，佢嘅言行，佢同門徒嘅好多嘅生活上面嘅做嘅嘢，佢講嘅一啲嘅理論，譬如山中聖訓裏面所講嘅，就係要跟住咁做啦。咁但係我哋會話好高喎，咁個要求，甚至你話要愛你嘅仇人，咁好難做到。點樣做到咧？咁其實呢一度咧裏邊咧係包含咗一樣嘢，就係我哋需要知道就係呢樣嘢，我哋要有一個意向先，我哋先唔好講話難唔難。我哋想唔想咁做先？咁而呢一度裏邊亦都包含咗有好多其他一啲嘅信仰基礎嘅知識嘅，譬如我哋講到自然律啦、人性尊嚴啊呢啲咁樣嘅詞語啦。咁但係為大家去了解就係，譬如自然律咧喺天主教裏面咧唔係代表一種科學上面嘅自然世界裏面嘅法則，佢係講緊天主刻喺人心上面嘅自然道德律。意思即係話我哋識得選擇善惡，我哋識得選擇對錯嘅。咁於是你會問啦，咦？既然係咁，咁應該我哋個個都識做啊。既然已經刻咗喺心度啦，咁我哋應該自然又識得合乎天主嘅旨意。但係實際上唔得㗎。點解咧？咁我哋呢度就其實翻去原本我開頭講嘅罪惡。當罪惡進入世界之後，人嘅好多神聖嘅面向，包括你對善惡嘅理解、你嘅理性、你嘅理智，同埋好多嘅人性嘅尊嚴、天主嘅部分都被削弱咗。而呢一種嘅削弱咧，就變相令到我哋係唔懂得點樣何謂符合天主嘅旨意，而所以點解後來出現咗我哋叫做啟示法律咧，即係新約舊約呢啲嘅出現咧，其實就係天主係重新教我哋點樣去認識佢嘅自然律。咁我哋呢度想講一樣就係，既然係咁咧，即係話我哋如果要合乎天主嘅旨意生活咧，我哋要奉行，我哋遵守佢嘅誡命。咁我講唔到晒全部嘅誡命啦，今日咁，但係我哋淨係講。針對住今日呢個議題上面咧，好明顯就係佢係違反咗第5誡嘅。人嘅生命係神聖，頭先開頭講咗啦，我哋都知一出世或者未出世之前嗰個情景，我哋都信佢係受孕一刻已經係一個生命啦。我哋呢個唔變嘅呢個基本。咁但係喺我哋嘅信仰裏面，我哋知道生命嘅一開始裏面係包含靈魂嘅，每一個嘅人係獨有嘅個體，佢有天主嘅計劃嘅。如果你喺佢未出生之前，你已經係結束咗。我哋影響咗啲乜嘢咧？我哋唔知道。咁所以任何情況之下咧，其實冇人能夠去直接毀滅一個無辜者嘅生命嘅權利。嗱，呢一度咧係一陣間我講嘅一啲嘅部分，其實係嚟自於天主教教理裏邊嘅。其實天主教教理裏邊咧係有一個部分咧，就係講關於墮胎呢個主題。如果有興趣，大家可以翻去嗰個部分去睇，就唔難嘅，亦都好顯淺嘅講得。嗱，咁喺呢度咧，其實咧關於人不可殺人呢一個誡命咧，喺舊約同新約裏面都好清楚嘅。咁最開頭我哋睇到就係亞伯爾被加音殺害呢一個部分，就係人殺自己血親嘅第一個罪惡，就喺呢度開始。咁點解喺第5誡禁令講到明係不可殺人同埋就唔可以殺無辜同正義嘅人啦？而山中聖訓咧，耶穌亦都講咗不可殺人嘅禁令，而
且咧仲接住講咗，其實再遠啲咧，包括禁止發怒啦、仇恨同埋報復啦，即係喺一啲淺層嘅層面上面，其實我哋思想上如果做咗咧，都可以係犯咗罪啦。咁其實呢一度裏面再講就係呢一個誡命違反咗乜嘢咧？愛你的近人呢一條嘅誡命。殺害嬰兒、兄弟、父母呢一啲咧，相對於其他啲情況咧係特別嚴重嘅，因為佢係破壞咗我哋人性、親情、自然嗰種聯繫。我隨意殺咗一個陌生嘅人，同我殺死我嘅父母或者母親殺死自己嘅兒子、孩子咧，係完全唔一樣嘅程度之分啦。咁其實呢一度咧，我哋睇到就係裏邊咧，亦都係包含咗咧，我哋對於罪嗰個嘅認知嗰個嘅深度啦。你話咁其實教會裏面都真係好嚴格區分咗嘅喎，原來有唔同層次，即係你殺人嘅層次都有唔同嘅層次，你思想上、你嘅行動上，同埋你所殺害嘅對象上，其實都有嘅。咁你話點解要分得咁仔細咧？其實好簡單啫，就等於係我哋得罪咗人，你要嗰個人寬恕你，你係咪要向佢虔誠咁懺悔，希望獲得佢嘅寬恕？同樣地，你而家得罪咗嘅係天主，天主係有一個圓滿嘅律法，而當你死後，你係要做補贖，任何嘅無論小罪，特別係大罪，我哋都必須要做咗補贖嘅。咁既然如此，有唔同嘅罪嘅時候，我哋必須要明白就係我哋要做補贖嘅時候，你首先第一點要做就係懺悔。咁我點懺悔啊？我要知道嗰個罪嘅嚴重性。所以點解我哋會區分得咁清楚？或者點解喺教會裏面，當一個人如果佢真係進行咗墮胎呢一個嘅行為嘅時候咧，佢係要自科絕罰咧？咁你話絕罰喎，好嚴重喎。咁其實嗰個問題就係嚟自於若望保祿二世有解釋嘅，佢喺《生命的福音》裏話點解教會會有絕罰咁嚴重咧？其實佢係要俾嗰個犯咗事嘅人知道呢一個罪嘅嚴重性，並且係令到佢係有一個懺悔嘅動力啊！你要有一個你知道自己犯幾錯，然後你先有力量去懺悔，進而獲得天主嘅寬恕，喺你死後靈魂獲得救恩。嗱，呢一個先至係點解嗰個罪，或者點解我哋要去辦告解嗰個嘅原因所在啦。咁所以呢一度咧，其實嗰絕罰咧係有時限嘅。喺墮胎呢件事情上面，當教會咁樣做咗之後咧，其實裏邊咧係有一個時限。如果嗰度覺得佢已經係做完咗呢個補贖咧，佢係可以消除咗嘅。咁所以呢度裏面睇到就係點解要罰？點解要罰一個人？等於一個細路仔做錯事，我哋要罰佢。我唔會用獎賞嚟作為一個懲罰㗎嘛。所以呢一度係在於點解喺教會裏面咁嚴重嘅咧，會睇得就係希望每一個靈魂喺死後獲得救恩，所以先至會係睇得咁重啦。咁呢一度咧，其實關於墮胎其實都會牽涉到避孕嗰個問題嘅。咁呢一度純粹俾大家知道咧，其實若望保祿二世係解釋過呢個問題。其實咧，個避孕同墮胎兩者之間咧係有差異嘅。嗱，首先避孕呢一樣嘢咧，佢係會有一個心態，令到人覺得，當我避孕失敗，咁我自然就覺得就唔要細路仔啦。意思係咩咧？原來咧，當你咁樣做咗嘅時候，你唔會覺得嗰個生命係一個恩賜，佢只係一個錯誤。但係我哋要明白就點解我哋今日個世道會覺得懷孕，會覺得一個孩子嚟臨係一件錯誤嘅事情咧？咁呢一度裏邊講到就係咧兩種完全唔同嘅惡嘅。第一，避孕所犯嘅乜嘢咧？就係佢違反咗婚姻裏面屬於貞潔嗰個部分。但係一墮胎就完全唔一樣。墮胎咧，佢係直接摧毀一個人嘅生命，而且直接違反咗不可殺人嘅誡。所以呢一度咧，兩者之間係有關聯性，但係卻之間咧亦都有一個差異嘅。咁其實講完咁多啦，即係開頭都有講到啦。其實成件事就係我哋一般嘅人，我哋會嘗試努力去遵守呢啲嘅誡命。咁但係我哋遇到呢啲情景嘅時候，我哋可以點樣做咧？裡面係包含咗我哋每一個人一個我哋叫做修德嗰個路途嘅進程。當然喺知識上，我哋了解咗個事情係乜嘢嚟嘅。但係當我哋面對應對一啲事情嘅時候，其實就係好取決於我哋每一個人喺對於嗰個善惡嘅理解，同埋我哋一直持守嘅嗰個嘅行為。其實喺教會裏邊，我哋成日講呢一個比喻嘅慈善啲撒瑪黎雅人呢個比喻。咁裏面其實講到就係你要效法呢個撒瑪黎雅人咧，當然啱啦，佢完全符合我哋人世間嘅道德標準嘅。我哋幫助我哋嘅鄰人，關心我哋身邊嘅人，當然係啦。呢個亦都符合咗愛鄰人嘅誡命。但係喺呢個之上，我哋仲有一個更加重要，就係愛天主在萬有之上。咁當一啲嘅情況、世俗嘅情況衝撞咗呢一點嘅時候咧，
我哋就要相信呢一個係更加重要嘅時候，我哋點樣可以係取決於我哋遵守呢一條嘅誡命咧？裏邊亦都係咧，當你明白何謂愛天主在萬有之上，你就能夠真真正正去理解同埋實踐到我哋嘅信仰一個更深嘅深度。裏面亦都包含咗就係你要明白到咧，其實喺世俗好多物質上面嘅事，好多嘅衝突上面，好多短暫嘅惡痛苦嘅裏邊咧，其實我哋要知道我哋點樣去拯救自己同埋其他人嘅靈魂嗰個重要性。呢一個係一開場所講嘅救贖痛苦啦，嗰個嘅超性嘅世界觀啦，同埋我哋信仰嗰個嘅深度喺理解，包括係好多我哋呢啲咁大爭議性嘅題目嘅時候，當你明白到靈魂嘅重要性咧，你就知道點去抉擇啦。咁呢度咧就可以進入翻去聖真安娜嗰個部分啦。咁我哋睇佢嘅身上咧，我哋會睇到就係原來當遇到一啲好嚴峻嘅情景之下咧，有一啲嘅基督徒咧，聖人嘅基督徒咧，佢哋係能夠做到一啲合乎天主嘅抉擇。首先咧，我哋睇到咧，頭先因為片段裏面有講到啦，咁所以有一啲佢嗰個嘅背景資料我就唔再重複啦。咁其實佢嘅父母咧係屬於方濟第三會嘅，咁其實佢哋即係佢嗰個嘅宗教氣氛咧，至少已經好濃厚。咁所以雖然係有一個貧窮嘅精神啦提倡，但係佢為佢哋啲孩子咧係好注重佢哋嗰個嘅宗教教育，同時咧亦都俾佢哋有一個舒適嘅發展嘅空間。咁基本上咧，佢嘅父母咧係會每日都去早上嘅一台彌撒啦，咁其實下邊呢一個咧就係真安娜初領聖體嘅嗰幅相嚟嘅。咁佢5歲半嘅時候咧，就係初領聖體之後咧，佢每日都會同佢父母去教堂，每日喎。而終其一生咧都係咁樣樣，佢參與彌撒嘅。咁佢自己咧，其實你可以講佢最尾頭先大家睇到佢嗰個苦難係好大嘅，唔單止佢要係放棄佢最愛丈夫，佢3個孩子，佢自己生命都冇埋。咁但係點解佢可以明白到痛苦嗰個嘅意義，或者佢可以忍受咧？其實佢自己本身個經歷咧都係好多嘅痛苦啊。首先就係佢嘅姐姐咧，頭先開頭講咗嘅一個好中意嘅家姐咧，係過世嘅，喺10幾歲嘅時候。咁佢家姐死嘅時候只係得26歲嘅。咁其實之後咧，佢嘅妹妹咧，即係真安娜嘅妹妹就諗翻起自己家姐當時嘅反應。真安娜咧喺呢件事情之後，即係最親愛嘅家姐死咗之後咧，佢咧就會每日花時間默想嘅，亦都會咧去朝拜聖體，每日咧都會出個袋裏邊攞住一個嘅玫瑰念珠，會念聖我經嘅。咁你睇到一個10幾歲嘅女仔，佢係經歷咗呢個痛苦、失去親人嘅痛苦之後咧，佢就開始有呢一科祈禱嘅操練。咁跟住1937年嘅時候，其實佢嘅父親嘅身體都唔好嘅，所以係跟住就病倒之後，佢媽媽咧就接連係照顧佢爸爸。咁基本上喺15歲嘅時候咧，呢一度咧就係有一次嘅退省咧，咁真安娜就已經喺嗰本嘅退省嘅日記裏面寫乜嘢咧？佢話耶穌，我答應順從你，允許發生喺我身上每一件事，亦都求你幫助我認識你嘅事件。呢一個15歲嘅女仔喺一個嘅退省裏邊寫一句咁樣嘅説話，即係任何嘅情景之下，我都去認識你嘅旨意，並且咧係順從。咁佢自己身體亦都唔好嘅，咁亦都曾經係休學1年啦。但係佢咧亦都喺呢段時間裏面學咗好多嘅宗教知識，亦都喺佢嘅堂區裏面做一啲嘅職務。咁呢個10幾歲嘅女仔，咁但係跟住之後咧就發生第2次世界大戰。世界大戰大家唔使諗，一定係好辛苦嘅一個時間嚟嘅。咁喺呢段時間其實佢哋居住嘅地方係第一個受到戰火波及嘅城市嚟。咁基本上當時佢嘅哥哥姐姐入咗大學讀書啦，咁佢父母咧就住咗喺一個貝加莫地方，咁而真安娜同佢妹妹咧就喺另外一個地方度住嘅，就係因為要繼續個學業。咁呢一度咧其實就講緊咧佢爸爸咧個情況一路都係差嘅，咁所以佢個媽媽一直照顧住，但係點知咧喺1942年佢媽媽居然突然之間心臟病發死咗，即係佢死先啊！突然之間，咁而呢個情況咧仲要係佢同妹妹嚟唔切見嘅最後一面，所以一通知嘅時候，因為四圍都係戰火啊，咁佢根本嗰個嘅交通已經係翻唔到佢父母住嗰個地方。一去到嘅時候，媽咪已經過身。咁你睇咁，然後同年咧，佢爸爸都過身埋嘅。咁所以喺一段好短嘅時間裏面咧，包括佢嘅姐姐啦、佢嘅父母啦，同埋世界大戰嘅種種嘅苦難咧，你為一個人嘅成長，你可以想像到佢嗰種經歷痛苦嘅係幾咁深刻啊！咁佢其實跟住之後，佢已經係進入去醫學院啦，嗰個佢就讀醫㗎啦。
咁佢自己嗰個嘅其實佢係一路係諗緊咧，究竟係要做傳教士啊，定係會有其他嘅聖嘅召命？即係佢自己嚟講。咁所以佢1944年之後咧，其實佢一路都做好多教會嘅工作，包括佢自己醫生嗰個職務裏面，佢都會進入一啲相關嘅教會嘅地方去做一啲嘅嘢。咁喺呢一段時間咧，佢就成立咗個咧女子嘅團體嘅。咁當時就30幾歲。嗱，佢30幾歲嘅時候，佢所做嘅俾呢啲女仔呢個團體嘅靈修計劃，我哋可以睇下。每日你要早晚祈禱，唔好瞓喺床度祈禱，跪喺度祈禱。你要去望彌撒嘅，呢一個係冇法取代嘅，唔可以比較操練。如果你能夠真切感受理解到聖體嘅話咧，你要去玻璃聖體，你要默想。最少10分鐘去朝拜聖體同埋念玫瑰經。嗱，好樸實嘅，但係亦都好多嘅。咁但係呢個就係佢希望佢呢一個嘅女子團體咧係能夠做到嘅。咁你諗一個30幾歲嘅女士，佢係能夠諗到咁樣嘅靈修，但係佢自己都係咁實踐嘅。咁你睇到佢嗰個嘅靈修嘅境地係去到邊一個位置？咁所以佢喺諗傳教同埋婚姻嗰個聖召之間個掙扎咧，其實因為當時咧佢嘅2個哥哥都做神父嘅，咁佢妹妹做修女，佢見到佢哋出去唔同嘅地方做傳教工作，所以佢都想去嘅。咁但係就其實佢自己嗰個嘅經歷啦，就係頭先睇到咧，就係佢最後認識咗伯多祿啦。咁2個人其實就係喺1955年嘅時候結婚。咁結咗婚之後咧，你睇到陸續咧呢度。1956年去到59年就係3個細路仔嘅出世嘅時間，其實就陸陸續續都已經係喺一個家庭嘅生活裏邊啦。咁長久以嚟，我哋會話咧，頭先一路強調佢一直以嚟唔係話去到最後嗰刻先係咁決定，佢一路係點做咧？佢原來係除咗自己嗰啲嘅執業之外咧，啲病人係可以隨時去屋企睇症嘅。咁夜晚黑咧，有陣時佢嘅丈夫都會陪佢出去睇症。咁佢基本上咧就係會即係佢會用啲時間去解釋一啲關於生命嘅價值啊，講啲宗教上面嘅嘢。如果佢遇到一啲想要墮胎嘅婦女咧，佢會好清楚話俾佢聽，佢哋所違反嘅係乜嘢嘢，亦都會主張嘅生命嘅神聖。嗱，雖然係咁，但係當佢咧去幫呢個女士去了解呢方面嘅嘢時候，佢亦都唔會漠視佢哋嘅掙扎。即係話我哋係要好清晰表達我哋嘅立場。同埋話俾佢聽，你嘅靈魂將會有咩嘅損害，但係同時我都體諒你嘅處境。咁呢個係我哋作為即係喺信仰上面，我哋處理呢啲事嘅時候咧，我哋需要用愛德咧去補足咧我哋一啲我哋做唔到嘅地方，或者係嗰個人佢有嘅自由意志，天主俾我哋每一個人有自由抉擇嘅，但係我哋可以勸導或者係俾一啲嘅叫做 advice 去幫助佢，但係我哋立場一定要表達得係清楚嘅。咁最後嘅痛苦同犧牲咧，就我呢一度咧就會用多少少時間去講嘅，因為都想大家去了解翻佢當時，因為頭先即係大概係10分鐘嘅時間，佢好快速講咗一次俾你聽佢最後嗰個時間啦。咁其實當時咧即係你會覺得佢呢件事最可憐嘅地方就係其實佢同佢丈夫佢個家庭只係5-6年嘅時間嘅啫。咁喺1960年嘅時候，去到1961年嘅2年之間咧，其實佢哋又有一家人去旅行啊，佢又陪佢丈夫去商務旅行，又都期待第4個孩子出世。咁但係突然之間就發現自己咧可能係有個卵巢瘤啦。但大家唔好忘記佢本身只係醫生，係兒科醫生嚟。佢有一個哥哥都係醫生，佢哋好清楚自己身上發生緊咩事。你話你為一個唔識得嘅人，普通嘅人有咁嘅瘤，有咁嘅腫瘤或者其他嘅嘢，可能仲冇咁清楚，冇咁驚嘅，某程度上冇咁驚，原因係你根本唔係好知道可能會有咁恐怖嘅結果。但係佢其實係完全知道，咁但係佢都仍然咧係決定係要摘除個腫瘤嘅。咁呢一度咧我俾你睇到咧，就係想俾你知道佢有3個選擇嘅。其實當時咧佢嗰啲醫生咧一齊講，覺得佢係發現腫瘤嘅時候，佢係有方法可以保存自己嘅生命。嗱，第一個就係你將腫瘤子宮同胎兒切除，保存母親嘅性命。第二個方案，你切除腫瘤，但係要用人工流產，即係你要終止懷孕啦。你可以保存媽媽嘅性命，之後都仲可以生細路仔，亦都可以令到佢而家嘅孩子唔會冇咗媽媽。嗱，一般人可能都會揀1或者2，但係揀第3。第3係乜嘢咧？就係要救而家懷孕緊嘅 BB，淨係唔要腫瘤，但係其實你呢個手術已經係要冇生命危險啦。咁你冇咗生命危險，佢係 OK 咗嘅，呢個手術做咗嘅。但係之後仲要乜嘢咧？繼續懷孕
嗰個嘅艱苦同危險，即係話其實係冇人確保到佢之後會發生咩事啦。咁所以其實短短咧喺嗰個嘅做完嗰個手術之後咧，大概七個月咁上下咧，佢就係生嗰個細路仔，跟住之後就過世嘅。咁其實成個嘅情況裏面咧，其實珍安娜自己點樣去睇呢件事嘅咧？咁喺呢段咁短嘅時間裏面咧，其實佢有同其他嘅人溝通噶嘛。咁其實我呢一度咧所用嘅咧係有一頭先所講嘅嗰本書，嗰本書好薄啫。如果大家有機會可以買嚟睇下，就係一本好薄本書講咗佢嗰個嘅一生啦，同埋佢結尾嗰段時間有好多嘅一啲嘅對話都可以睇到。咁佢同佢姐姐講咧就話，如果咧第4個呢個小朋友咧係一個男仔，你可以叫佢呢個名啦。我希望佢如果可以嘅話，可能佢可以成為神父咧，佢會咁樣期，即係雖然自己身陷險境，佢都可以咁樣期望自己個孩子會做乜嘢。佢亦都同過一個嚟探訪佢嘅朋友講，佢話：我受咗好多苦，但係因為我好高興可以因為呢一個嘅懷孕，我可以獲得救贖，而我亦都期待第一個男。咁佢講咩咧？獲得救贖。咁喺最後呢一度咧，佢點樣樣咧？其實其他人都驚㗎嘛，屋企人知道咩事，咁但係佢點樣樣咧？佢面對呢件事，佢好平靜咁樣講，喺一啲情況之下，佢講話讓天主去操心啦，一切都照天主嘅意思啦。嗱呢一度咧，你可以講話佢已經係一個艱難嘅處境，但係當然我哋佢唔知道佢講呢句嘅説話嘅時候係咪安慰緊其他嘅人咧？但係起碼佢係咁樣去表達佢自己嗰個嘅意願。咁去到最後嗰一刻咧，其實咧。佢入醫院嘅時候嗰日係聖週嚟嘅，4月20號。咁當時咧，佢嘅丈夫係陪佢一齊去醫院。咁佢好似離開屋企嘅時候，就照常同佢個管家講，擰轉頭同佢管家講話，好好照顧啲細路仔啦。咁而佢屋企嘅3個細路仔咧，好興奮，期待緊媽媽翻嚟，帶住自己一個嘅弟弟或者妹妹翻嚟。咁呢個就要走嗰一刻啦，其實係最後一面嘅，即係當嗰本書描述到呢度，你可以諗到就係佢擰轉頭嘅呢一刻咧，係最後一面見到3個細路仔同埋佢屋企其他嘅人。咁第二朝咧，佢個女咧就出世㗎啦。呢一度咧，佢一出世之後咧，其實基本上咧，啲字有啲細，我就講俾大家聽，就係佢喺呢一個女兒出世之後咧，佢只係有短暫幾分鐘嘅喜樂嚟嘅啫。之後咧就係劇烈嘅痛苦，因為佢生咗之後咧，佢嘅疼痛一路增加嘅，體溫持續升高，全部嘅醫療團隊咧都去搶救佢，但係無濟於事，做乜嘢都幫唔到。咁佢喺呢一段時間咧，其實係都折騰咗好幾日嘅，即係喺臨終之前，就係因為生咗之後，其實佢唔即刻過世，仲有一段時間受苦啦。咁佢呢一度咧，其實頭先喺片段裏面咧，就有一段係講緊即係其實佢已經係陷入昏睡嘅，就嚟死嘅前幾日，佢同丈夫講嘅一段説話咧，就係似乎佢已經係到達另一邊啦，已經去到天堂嗰度。咁但係佢亦都睇到啦，我遣返翻嚟受苦。我雖然知道我死咗之後會去到天國嗰度，但係而家呢一刻咧，我係依舊係一個好極度嘅痛苦裏邊嘅。而佢亦都講咗啦，經歷深刻嘅痛苦去見天主咧係唔應該嘅。咁裏邊咧，其實喺苦難裏面，我哋講過救贖嗰個意義咧，其實喺呢啲地方咧，你會睇到咧喺唔同嘅聖人嘅傳記啦，或者自傳啦，去到最尾咧，甚至你去睇翻聖女小德蘭佢嘅最後嘅言談錄裏邊嘅結尾咧，你都會睇到嘅。我願意受嘅苦，但係個苦好大。如果唔係為咗救你，我唔明白點解要受嘅苦。呢一句咧，亦都係小德蘭講。咁但係呢度咧就係聖珍安娜佢表達。咁其實跟住之後咧，4月27號咧嗰一晚咧，佢就昏迷啦。咁然後第二日嘅早晨就好似頭先片段裏面講咧，佢嘅丈夫用救護車送翻佢翻去。咁其實當時咧，佢係唔敢驚動其他細路，所以其實佢喺主人房啦，係咪？咁跟住然後其他細路仔其實瞓着咗，都唔知媽媽翻咗嚟。咁而嗰個清晨嘅8點，佢就過世。咁成個嘅片段你會睇到咧，係一個好大嘅犧牲嚟嘅。特別係佢臨終之前嘅嗰幾日咧，其實呢個我冇擺到出嚟，佢係一路冇用鎮靜劑嘅，即係佢係保持清醒嘅狀態去受痛苦嘅。咁你會話係點解佢會咁樣做咧？咁呢一個咧我會相信啦，裏邊其中有一個原因就係喺痛苦裏邊忍受痛苦作為一個奉獻咧，係佢嘅理解嚟嘅，亦都係有一啲嘅天主教裏邊嘅聖人，佢哋會相信喺一個嘅極大痛苦裏邊係可以做一啲嘅補贖、賠補，甚至係為一啲其他嘅靈魂作出一啲嘅奉獻。咁呢個就係珍安娜整個嘅完整嘅故事俾大家睇到啦。你會話
點解佢可以做到咁嘅地步啦？通常我哋去到呢個層次咧，我哋都會問呢個問題嘅。受苦可以，一般我哋受苦都得嘅，但係做到咁嘅程度咧，點解咧？嗱，當時咧，佢喺臨終之前咧，呢句頭先喺片段裏面都有，佢同佢個妹妹講咧話：你唔明白我而家嘅苦難，你睇嘅就係佢除咗身體嘅痛，仲有心靈。佢要抌低丈夫，佢抌低幾個咁細幾歲嘅細路仔喺屋企。佢話：你明唔明我幾苦？即係佢喺一個極度清醒嘅狀態，除咗身體嗰種嘅極度疼痛，佢仲要諗好傷感咁樣諗緊自己要拋低自己嘅細路仔。咁呢一個咧，我哋明白到就係人性嘅層面咧，你係有好大嘅信德，但係喺受苦嘅過程裏面，你的而且確係喺一個好大嘅痛苦裏邊。咁呢一度結尾咧，你睇到就係頭先我講嘅，就係佢係冇要鎮靜劑嘅。咁同埋咧，佢同佢目標講，佢話你睇下喺臨死之前咧，睇嘢係完全唔一樣嘅。以前我哋覺得一定要嘅嘢咧，到而家咧完全係冇用嘅。咁呢度係佢結尾講啊。咁佢嘅妹妹咧係一位修女啦，佢就解釋俾我哋聽嘅話，真安娜咧佢做呢啲事咧唔係最後呢一刻先至做到嘅。佢解釋咩咧？佢能夠做到咧呢一個決定咧係佢聖德一生的結果。喺我哋嘅一般嘅教會裏面教我哋要修德成聖啦，我哋要喺我哋在生嘅旅途裏面完成呢一個嘅德行嘅成長過程。咁真安娜咧，佢就係喺佢一生裏面咧，係喺每一件事情上面啦，包括佢嗰個嘅佢自童年開始啦，跟住佢嗰個嘅平時嘅醫生嘅職責啦，佢作為母親嘅職責，佢作為妻子嘅職責，其他種種嘅事情上面咧，佢都唔猶豫，都唔退避嘅。呢一個咧係佢俾我哋呢一位聖人，我哋睇到好特別嘅地方，就係喺日常生活嘅小事情上面，你要做好你嘅職責。咁而呢一度就係講緊咧，佢每一樣嘢咧，佢都係靜靜地、心甘情願去做。我哋唔埋怨嘅，我哋唔會遇到一啲事情一唔合自己心意，或者係覺得唔啱嘅時候咧，就唔去做。我哋明白就係聖德咧，真正嘅聖德咧，就等於天主教聖人咧最獨特嘅地方咧，佢唔係一般我哋其他非信徒所理解嘅偉人。所謂天主教嘅聖人就係佢嗰個嘅德行去到圓滿嘅境地咯。咁呢一個就係點解真安娜佢係一個聖人咧？其實唔係單純係你睇到佢犧牲，當然佢嗰個犧牲係一個最大嘅標記俾我哋睇到。但係其實就係佢一生人裏面嘅每一件小事情，就會慢慢行到去呢一步嘅整個完整嘅人生。俾我哋睇到原來係有一個實踐，一生實踐基督嗰個教誨或者效法耶穌嗰種嘅痛苦嘅一個嘅可能性。咁呢一度咧就喺最尾呢一度做一個嘅總結啦。咁成聖嘅召叫咧，我哋每個人都有嘅。咁但係好多時咧，我哋側重咗咧，當靈修咧係喺宗教層次嘅，譬如我哋去祈禱啦，我哋參與彌撒啊，或者一啲嘅禮儀啦，我哋擺咗喺呢個部分。但係其實咧，我哋最緊要嘅地方咧，一星期有7日，星期日我哋去彌撒，但係1至6咧，我哋其實要喺日常嘅層面上面每一個部分你都要做，包括你嘅思念行為。咁而呢一種咧，我哋叫做堅持咧，喺你嘅生活上面改變、克己修德咧，其實係幫助你去建立一種我哋叫做你跟隨天主或者係選擇善而棄惡嗰種嘅習性習慣。咁而呢一樣咧，先至可以令到我哋咧遇到一啲咧好大嘅事情、好嚴峻嘅問題，好似我哋今日嘅題目嗰度，我哋可以唔放棄咗我哋上面嘅堅持，或者我哋喺一啲人嘅面前。儘管可能會俾人話你、指責你，但係你都好清晰知道自己嘅立場係乜嘢。但係與此同時，你唔會失咗愛德嘅。當你發現呢一啲嘅情景嘅時候，你堅持嘅時候，會影響到一個人佢反對天主嘅時候，我哋就識得點樣去調節，去講一啲嘅説話。咁最後咧，呢一個就俾大家再睇一樣，點解痛苦裏面有一個救贖嘅意義，同埋點解我哋都可以成為分擔基督痛苦嘅人咧？咁呢一篇咧就係嚟自於若望保祿2世嘅《論得救恩的痛苦無限》嘅。咁佢裏邊咧其實就解釋俾我哋聽咧，耶穌咧喺一個苦難裏邊去承受咗我哋所謂嘅罪，包括過去、現在、將來嘅人。而我哋每一個人喺自己痛苦裏面咧，其實都係可以分擔到耶穌呢一種嘅苦難。咁呢種救贖咧，就係我哋被召叫去分擔苦。我哋喺自己痛苦裏面係可以分享基督救贖痛苦。我哋可以成為一樣嘢，一部分係救贖你自己，因為喺你轉化過程裏面，你會遇到好多嘅苦難，好多嘅阻礙。但係同時喺你
救你自己嘅過程裏邊，你可以延伸到去幫助其他啲人嘅。呢一個咧，我哋所講嘅就係你從一個俗世層次嘅幫助嘅撒瑪利亞人咧，你轉化到去一個咧，你救贖其他人靈魂嘅層次。咁而呢一個咧就係痛苦裡面最重嘅一個救贖嘅意義。今日我哋都可以通過咧聖真安娜嘅故事咧，係進一步明白到痛苦裏邊咧，原來係有一重咁樣嘅理解嘅。好啦，咁今日我嗰個分享咧就嚟到呢一度啦，咁就係多謝大家，咁就好精彩嘅博士講痛苦係 number one， 咁年輕係咪啊？對痛苦嘅透徹嘅體驗非常之好。咁我就嚟自教區婚姻與家庭牧民委員會啦，我係 Connie， 我本身係 counselor 嚟嘅，咁所以今日咧我就係同大家分享一啲真實嘅個案，我平時接嘅真實個案啦嚇。嗱，阮博士講聖主安娜已經講得好 details 啊，咁我補翻，我係 highlight 少少資料嘅啫。頭先圖片入邊有訪問到呢個女士嘅，呢個咪就係佢嗰個女女咯，都係用翻媽咪嘅名叫 Gianna， 佢長大都係個醫生嚟嘅。佢冇辜負到媽咪對佢嘅期望啊，係咪啊？咁你隔離嗰靚女係我朋友嚟，因為佢而家長大咗，佢都係好係叫 pro-lifer。我同阮教授都係 pro-lifer， 即係我哋維護生命嘅支持者。咁佢長大咗都係嘅，所以喺羅馬嘅時候咧，每年都有啲叫做為生命遊行嘅 March for Life 嘅活動咧，佢都嚟參加。咁我呢個靚女朋友咧就啱啱喺16年嘅時候去咗羅馬參加咗 March for Life。撞到佢，哇！影咗張咁珍貴嘅相嚟俾我同你大家分享下嘅。有3句説話想 highlight 下咧，聖主安娜，我覺得好感動。當佢知道自己第一個階段中，當佢知道自己患癌嘅時候，同佢老公講：如果冇辦法同時拯救母子2人，請先拯救胎兒。嗱，呢句説話其實好難出到口啊，係咪？咁但係佢就已經好下定決心嘅咯。頭先阮教授都講得好清楚，但係跟住第二個階段咧，就去到生產之前啦，即係入院嘅時候，佢同個修女護士講：我嚟啦，我係為死嘅，只要我孩子係好嘅話咧，我係唔重要。嗱，呢句説話你諗下，其實係好難出到口嘅，係咪？入院嘅時候已經知道自己要死嘅咯，跟住到個女出咗世啦，第3個階段啦，佢同老公講啦。保祿，我哋真係太過幸福啦！我哋同埋可愛嘅孩子喺天主嘅祝福之下咧，生活太過美好。我被遣回來係受苦，冇經歷深刻嘅痛苦去見天主咧，係唔夠體面啊！哇！呢句説話頭先阿阮教授都講，我覺得好重要，就係原來我哋人生往往咩？追求平安、快樂、幸福係咪啊？原來你冇經歷過痛苦咧，你點樣面去見天主？我呢句説話好值得我哋深刻去體會一下先。嗱，咁我哋之前有冇人參加我哋嗰個餘魂的證人啊？應該都有啦，好多朋友都嚟參加過。我哋都有聖主安娜個聖髑喺嗰度嘅，佢都係講啦。如果要揀嘅話咧，選擇我嘅孩子，我堅持要救孩子，所以咪做到聖人咯。聖人唔易做㗎嚇，我哋個個都好想做聖人，但我哋又唔想犧牲，又唔想痛苦喎。咁嗱，其實近少少，聖主安娜就古代少少啦。近少少有一個佢叫嘉勒啊，個中文名叫做。咁咧，你見到喺呢幅圖度咧，佢隻右眼已經係冚住咗。點解咧？因為佢曾經係佢人生入邊懷孕咗3次，頭嗰次咧，同埋第2次咧懷孕嘅時候已經知道 BB 係雙產，驗到嘅咯喎，產檢驗到係雙產喎。但係佢同先生係非常恩愛，都係一個好好嘅方濟會第3會嘅信徒，佢同聖主係同一個會啊！嗬，咁佢哋好尊重生命，佢哋就照樣生出嚟。雖然醫生建議佢都雙殘㗎啦，個 BB 係殘缺㗎，生出嚟都好快死，2個都係出咗世半個小時就死咗啦。第一個同埋第二個，一個仔一個女都死咗，一個叫 Maria， 一個叫 David 嘅。咁到諗下幾痛苦啦，係咪？佢堅持生咗出嚟，咁到佢懷孕嘉勒懷孕第3個 BB 嘅時候咧，好好啊！一路產檢咧 ，BB 係健康，好正常嘅。話開唔開心啊？梗好開心啦！點知就喺懷孕嘅時候過程咧，佢自己患上癌症，同阿聖主安娜情況一樣。佢嘅癌症係邊部分啊？個舌頭嗰度啊，痛苦到不得了啊！食唔到嘢啦，講唔到嘢啦，我好痛苦。咁但係都係佢唔係醫生嗱，佢直頭冇醫學常識添。但係佢覺得我唔可以放棄自己嘅小朋友，咁佢就揀咗咩咧？唔醫自己，直頭唔醫啊！
咁就繼續懷孕。咁 B B 出咗世咧，叫 Francisco 咧，佢抱住一個好可愛 B B 就係 Francisco，就係阿加勒去見教宗本，當時嘅教宗本篤16世嘅時候，加勒已經係個癌症擴散咗啦，已經太遲啦。到 B B 出世想醫嘅時候已經即係當然啦 ，B B 出咗世咪可以醫啦，但係已經係太遲擴散咗，佢隻眼已經開始盲咗。咁佢都湊咗 Francisco 年半左右啦，佢自己都死咗噶啦。咁其實咧，佢先生咧都有個訪問嘅，我都擺咗喺我哋 Pro Life 嘅 Facebook 度。佢先生就咁講 ，Erico 就話啦，佢太太嘅犧牲當然係好痛苦啦，但係佢都尊重太太決定。佢因為太太嘅犧牲咧，令到更多人取消咗墮胎嘅念頭啊！佢覺得好值得。當然啦，佢係好掛住太太啦。呢個咧就係喺嘅訪問入邊咧，佢同我哋 share 咗啲相片嚇。我兩夫婦本來好恩愛嘅。呢 B B 出世啦，跟住佢開始癌症擴散啦，跟住呢張相咧就喺訪問嗰日，你睇好憔悴啊！因為佢本身係一個物理，好似係物理治療師嚟嘅，咁佢就自己湊 B B 啦，係咪啊？咁你冇工人姐姐噶嘛？咁你睇佢好憔悴，但係佢好欣慰咧。太太俾個小朋友，佢好愛佢太太。你講咗外國嘅聖人啦，係咪？咁我講緊啲香港我實際接嘅 case 係點樣嘅咯？咁我都有嘅，我有好多唔同嘅種類 case 係，啲 case 就係我 client 話俾我聽，醫生話俾我聽，我繼續懷孕嘅話咧，我條命會有危險啊！點揀啊？如果頭先係講嘅好遠嘅聖人啦，外國啦，好多年前啦，而家喺到你身上面發生嘅時候點揀啊？哇，真係好難揀呵！咁嗱，以下咧，因為我啲 client 我幫咗佢哋啦，佢哋好都好想將呢份經驗同人哋去呼籲大家唔好去墮胎，唔好揀墮胎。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阿們。全能的天主，你是一切美事的根源，我們感謝你賜給人類寶貴的生命，感謝你因你的大能創造了母胎中的生命，感謝你賜給兒童生命，他們滿載青春氣息和無限前途，我們欣喜萬分。感謝你賜給青年人生命，盼望着他們帶來更美好的世界。感謝你賜給殘障者生命，教導我們明白每顆生命都有它的價值。感謝你賜給長者生命，讓他們體現在愛心與慈愛中，是恆常不變的恩寵。願我們效法聖母瑪利亞，常以願照的話成就於我吧，來回應你生命的恩賜。願我們用心保護生命，維護它，接受它從受孕那刻開始，直至生命的自然結束。天父啊，求你也帶領我們走過此生，並在主耶穌基督內，我可永恆圓滿的生命。阿們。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好，多謝大家嘅參與。